聽講要睇到一個完整嘅富士山，要用100年嘅運氣，而我哋竟然咁好彩。個富士山冇咗，變咗做大帽山。Set my sails and wait for the wind to blow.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嚟到睇富士山嘅河口湖啊，睇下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啦。咁啊，我人生都係第一次咧，原來咧睇座山係要 check 咁多日天氣啦，又要 check 下雲，又要 check 下雨咁樣。咁啊，我哋就揀咗我哋日本之旅咧，就因為喺1個月之前 book 嘅時候咧，都其實係好唔 sure。咁但係經濟有限，又唔可以 book 晒，咁所以咧我哋就 book 咗一間酒店 book 咗5日先，跟住咧就睇到中間有2日咧，原來天氣都唔錯，咁所以就決定嚟咗河口湖啦。咁啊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第一站去邊度咧？我哋做咩啊？我可唔可以重新嚟過啊？你 Hello， 今日係我哋嘅日本之旅第2日，富士山。咁富士山嘅第一站呢，就係呢個天上山天上公園。咁你見到啦，今日我哋都算 lucky 嘅。其實今日嘅雲唔算多。富士山嗰邊啦。Hello， 富士山。好靚啊，真係。同埋啲湖水真係清藍㗎。好好彩咧，因為聽講咧就係話1年咧得100日嘅時間可以睇到富士山，所以見到富士山係一個非常之好彩嘅事啦。咁我哋嚟日本6日啦，咁咧就其實本身咧都見到好多日只係陰天嘅。咁好彩咧就係今日係雲又少，又冇落雨，天氣又好。係入邊係咪有得行啊？原來呢個唔係雪糕嚟。係咪有得行啊？係咪有得行？行入去。原來呢個唔係雪糕嚟嘅。我一直以為呢個都係雪糕嚟㗎咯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咧本身出天氣就好熱凍嘅本身，但係而家咧又超級好陽光啦，所以超熱。所以而家咧喺度食一杯雪糕咧係透心涼嘅。呢個袋。哇！黐線。但係真係你見到個雪糕溶嘅情況，就係知道呢度有幾熱。乜冬天食雪糕真係唔會溶㗎咩？冇溶得咁快咯。Scattered the miles, still finding my way to go. 但其實我從來都唔用保冷袋，因為香港太多免費但係咁靚嘅真係第一次。Honey Tester 3蚊買一袋。show 嘢食。我哋啱啱去咗河口湖嘅山上公園啦，咁咧喺下邊咧有個 souvenir shop， 買咗啲形狀係好似富士山嘅曲奇啦、紅茶朱古力同埋 strawberry， 我想講英文 strawberry， 跟住同埋就係有一個叫做係咪 test castella， 佢形狀都係富士山形狀啊，但係就唔係好似咯。hot dog， 呢一個，而家。哇，好得意啊！1、2、3。